我想將佢冚唪唥都變晒僵屍啊！係，我唔會俾你咁做。好，除非你殺咗我。如果唔係嘅，由今晚開始，我每晚放一隻僵屍。方天佑，同我一齊殺山本一夫。你唔係想山本一夫死嘅咩？呢50年嚟，我哋為咗未來都好俾心機演呢出戲。你想死啊？冇咁容易㗎。呢度就係你嘅地獄。Hello， 方天佑，好多謝。你哋真係快活不知時日過啦！你知唔知而家幾多點啊？過咗12點好耐啦。方天佑，你記唔記得 boss 講嗰啲乜嘢啊？李生，佢哋係咪騷擾你啊？係啊，拉晒佢哋啊！佢哋擅闖民居，意圖謀殺，蓄意傷人。咁你知唔知我聽日一登報紙啊？全香港嘅人都知道你哋係僵屍啊！你即管試下，我而家俾個機會你講，係有幾多人相信香港嘅警察同香港嘅首富係僵屍？而家只要我一聲order，你哋3個就會變成通緝犯，全香港嘅警察都會爭住拉你哋啊！講完話，試下。你夠手快啫，但你可唔可以擔保你有時間接晒咁多粒子彈啊？而家有個選擇，放咗李生，我放你走。如果唔係，我再賭多鋪，睇邊個手快啊！方天佑，我玩下㗎咋，爛！我哋走。點啊，李生，你肚唔肚餓啊？帶埋你返差館一齊開餐嚟，行啦！你話呢個咩世界？僵屍差人走去保護啲僵屍有錢佬。好啦，你話如果有一日僵屍真係咬特首，你又點啊？你話點啊？嘈喧巴閉做乜啫？你整啲俾我諗下嘢得唔得？諗呢啲師傅而家趁人先咪真係打佢咯！你諗多1分鐘啊，佢又唔知咬到佢呢個人。哇！天佑做乜啫你？出下聲啊！你將神之後嚟噶嘛，假假地都。你頭先走去掉頭走咗去。我係將神之後，我唔怕死，我可以接子彈。佢頭先10幾支槍指住我哋，我接落1粒咁點啊？師傅啊，嚟啊！去邊啊？去邊捉僵屍咯？阿師傅你馬家後代嚟噶嘛？你一生人嘅責任就係捉僵屍噶啦。我哋知道佢哋係僵屍啫，其他人當我哋係警察。依家邊個捉邊個都未知啊！你咁中意送死你自己去？乜都唔捉咩？大家唔好做，去揾球場。真係估唔到，山本一夫竟然將啲差人變成僵屍。咁啊點啊？唔通我哋投降咯？送真俾佢唔到。而家問題係山本一夫開出一個好着數嘅條件俾天佑，讓一個女人換取佢部署咗60年嘅僵屍世界。總之唔可以送真俾佢咯。總之呢件事由天佑自己選擇啦。我真係你哋眼中，天佑選擇乜嘢都係錯。但我希望天佑選擇行咩路，你哋都要支持。
不如咁啊，你哋俾啲時間阿天佑啊，而且我都要時間去考慮一下，或者有辦法都唔定。好，我翻交代會真嘅事。天佑咧，想差佢大好唔？天佑，只要有消息你即刻通知我，我會去告訴。做咩兩個又嗌交啊？我都係搞咩啊？揞晒頭咁講嘅嘢啦。講嘢就嚟食飯都冇得食啦，仲講嘢？點解嘅？日都咪個李家英咯，你同李家英有咩關係？你冇睇新聞嘅咩？佢話撤資嘛，呢頭話撤資，呢頭 cut 晒我哋公司啲 order，唉，都唔知急得咁緊要做乜。我哋公司不嬲吊緊鹽水噶嘛，咁啊搞一搞啊，公司叫我哋唔使開工，咁咪即係炒魷魚。你咪當唞下咯，應該冇嘢嘅嚇，當放假啦。喂，你阿媽之前第一酒喺邊度啊？好似喺個櫃裏邊啩。哦，喂仔，點啊？你又做咩事啊？我啊頭先開工唔小心整親咯。仔啊，你哋開公事好心啲啊，千祈唔好整親，唔好俾人炒魷魚啊！你老豆而家冇得撈噶啦。好在我同你阿媽仲有多少儲落。喂，係啊，你哋交去銀行睇睇個保仔有幾多錢，睇下可以捱得幾耐啦。哦，阿仔啊，嚟啊，做咩？你而家就揾幾錢個月啊？好難講嘅，睇生意情況咯。咁我又還錢俾師傅，一個月都有4、5千蚊嘅。4000，咁你攞住3000蚊翻嚟做家用啦。咁應該冇問題嘅，唔知頂得幾耐喎。捱住幾個月啊，仔，等老豆第日又撈咧，咁你咪俾翻少啲啦，好嗎？得，OK。阿仔，歸佢你老豆唔係李家英咩？如果唔係，咪大家唔使捱咯。好彩你唔係李家英。阿咪啊，呢個牌子嘅面膜幾好用啊，嗬？係啊，好涼好舒服啊。嗯，喂，下次我哋買翻呢隻牌子咯。呢個牌子香港冇得買噶，得日本先有得買噶啫。咁下次我叫朋友喺日本買翻嚟咯。好啊。你哋兩個好似心情咁好咁嘅。係咩？我唔覺喎。得閒做阿媽聲好舒服噶嚇，珍珍。嗯，係啊，媽咪啊，禮拜又唔得閒陪你 shopping 啦。我知啦，你約咗天日喺三本先生嗰度見面啊嘛。連你都知。咁大件事我點會唔知啫？不過估唔到天佑都識三本先生就真，佢仲要喺嗰度先至可以見真真。見到天佑問翻係咪知咯？總之禮拜日自己揾節目啦。林生都唔知使唔使我開 OT 啊？就算開 OT 啊，你都開心噶啦。你而家就係中意翻工多過翻屋企啦。係啦，之家最近你公司啲人咧有冇咩特別啊？特別？冇乜特別咯。佢哋有冇覺得唔舒服或者啲胃口唔同咗啊？胃口唔同咗，我唔係幾覺喎。啊，不過林生咧又係咁問真真噶。誒，究竟係咪有啲咩傳染病咧？我哋唔知噶吓。梗唔係啦。真真你學校咧，啲學生仔有冇特別曳？啲人有冇陰陰嘴咁同你笑啊？冇喎，點會咁嘅啫？啊，小玲想問下你學校有冇俾人追啊？俾人追？梗係冇啦，但係關啲學生仔咩事啫？咁即係證明你有吸引力咯，有我遺傳啊！你都係想我講呢句啫嘛？講佢，誒唔好講咁多嘢啦，唔起晒皺紋你知死啊！係啊，你千祈唔好笑啊！你都唔好笑啊，唔好講嘢啦。小玲啊，唔該你可唔可以幫我攞杯水啊？我唔得閒啊，你自己去摸啊。唔得閒？你又敷啊？你個個都敷咯，點解我唔敷啫？哦，千祈唔好笑啊！學長，學長，想點啊？你個長哥有時出下，有時又唔出咁。都飲晒咯，擺嚟做咩？唔關事啊，我係練功噶嘛，出嚟做咩？我冇，想睇下你最近手唔手緊咁啊？你唔係諗住問我借錢啊嘛？唔係，咁阿媽關心下個仔唔得咩？佢都唔會嘅，你早年揾落咁多係嘛？繼而聽人講話你炒股票執到多少嗰啲牌，喂，買邊隻啫？介紹下到啊！
你講咁多嘢做乜嘢啫？家姐我又唔係話冇錢要問你借，我問你㗎夠唔夠錢使啊？借翻俾你添嘛。唔係啩？係啊，好啊！喂，你聽到你老公講話要咩啊？一個月攞3000蚊翻嚟，我俾咗3000蚊啊！你知我揾幾多㗎啦？出邊又要食飯幾貴啊？係咪先？又搭車又有食，你借俾我又唔同咧。嗱，我當你一個月當借3萬蚊啦，一個月還翻3105啊，計翻利息啊，係嘛？嗱，我一個月供翻。喂，又話借錢俾我？我係，不過都夜啦，聽朝先啦，瞓覺啦。哥哥，你點啊？你冇嘢嘛？我梗係冇嘢啦，我驚你有嘢，你出去做卧底啊嘛，我驚你得罪啲黑社會大佬，俾人打咗狗都咁點算？邊有咁醒目，會得罪人咧？邊有翻嚟復職啊？喂，我無人歡迎喎。有時候邊度使我幫你手啊？差館咁多人幫到你，咁啊係，得閒翻嚟坐下，睇下啲兄弟啦，坐兩位啦。有冇時間？有有冇嘢？好啊。佢啊，望住我陰陰嘴笑，冇見咁耐，中意咗男人啊？我唔啱你啊！黐線！我冇見你咁耐，你仲大食過以前咪笑？喂，你識得日東集團嗰個老闆山本武嘅咩？有錢佬嚟嘅喎。仲有啊，珍珍以為你禮拜日上去揾佢啊，佢諗住禮拜日上去見你添啊。不過好，而家見到你冇事咧，我都放心。我以為你有好多嘢想問我添。問咩啫？你話過噶嘛？你想講嘅嘢咧，自然會同我講噶啦。你唔想講，我逼你，即係逼你講大話，問嚟冇用啦。嗰人係交朋友。飲杯。嚟，仲攞咗啲薯條嚟過你哋送走。喂，姐姐，你啲雞翼真係絕頂好嘢喎！係咪啊？陣間整多2個錢你做貼士啊？誒，唔使，我請你咁好口。唔使，我當差嘅。你想嗌思思捉我翻去飲咖啡啊？喂，你呢個朋友仔幾過癮喎！朋友仔，我好命做得過你老豆啦，姐姐。係咪啊？有咁大年紀啊？老婆啊，當我差咁耐，有冇打算轉行？梗係冇啦，咁有好得過當差啊！話你聽啊，上次一哥唔見咗嗰單嘢啊，堅嘅，差館仲成立咗個特別行動組，我俾人揀咗入組，掂啊你！雖然呢件事係不了了之啊，但係我證明到自己係精英中嘅精英。你話過噶嘛，要我做個好差人啊嘛，而家做到啦，揸水先。睇嚟你呢個朋友咧，都唔知道佢日日翻緊僵屍差館喎。我叫你白車。啊？喂，邊有？飲得多謝你。點啊？飲多咗茄汁啊你啊？洗手啊！喂，我有啲唔明喎，點解你係都要等禮拜日咧？仲要喺山本先生屋企先生見真真嘅？你見到真真咁點啫？睇到唔知，咪就係咯，諗清楚啊！啲好女仔咁，我想開心啊！邊隻奇嚟鬼入廁所帶玻璃樽㗎？有個樽就唔使入廁所啦！啊，早晨啊，正宗。哦，早晨，咁長嘅。早晨。師傅啊，過去傾兩句啦。嗯。咁而家咪還咗啦，幾時走？暫時一切都正常啊。使唔使屋住？等你隻腳好翻啲先啦。鐵佬，我唔該親戚啊，幫你湊大個仔啊，捱20幾年啊，你而家咁樣話我，跟住嚟咁睇下你個衰佬啊！你唔係攞去貼佬啲錢攞去邊度？你話我哋講啊！講咩鐵佬啊？係咯，守正叔啊，你唔好講話晒啲嘢翻唔到轉頭先得㗎。佢啊偷咗個聯名戶口，你冇仔去啊！攞晒啲錢出，唔知去邊度？賴大10幾萬啊！我都話借咗俾人啦。借咗俾人？借咗俾邊個啊？你夠膽去講個名出嚟？講出嚟做乜嘢啊？10幾萬㗎嘛。哦，係咯，金姐啊，你借俾邊個啫？佢咪講出嚟咯，啲錢去咗邊啊？我講唔出嚟，
你都算對得我住啊！我係貼佬。咩貼佬啫？啲錢係我攞晒，我攞晒炒股票炒窿咗咁得未啊？金姐，有個人炒股票啊？我早一輪去親街市買餸，聽見阿張師奶、陳師奶佢哋話去炒股票，日都執成萬聲嘅。咁我見佢冇揾咯，咪跟埋一齊去炒咯。點知一轉身啊，就賺成萬幾2萬銀。咁我心一紅咯，咪攞晒啲錢出嚟，諗住大都搏一鋪咯。點知我琴晚睇電視，嗰個李家英話要撤資，我心都寒咗寒噶啦。點知今朝一瞓醒咋，個市就跌到爸爸聲啦。衰婆，人炒你就炒，人哋死你唔好去死。炒股票或者大戶人掠水㗎，唔係你呢個師奶啊！飲完茶冇嘢做就去玩㗎，睇下你點死啊！咩啫？我咁樣做得為頭家啫嘛，你仲捱得幾多年啦？我都係想揾多個錢，唔使睇我哋兩個臨老唔過得世咋。貪字邊個貧啊？如果啲錢係咁易揾嘅，我同你都唔使捱到金睛火眼啊！而家啲錢我冇份㗎，你嗰時咗我唔赤嘅咩？好啊，嗱，你蝕你嗰份，你俾翻你嗰啲我。幾廿年夫妻，你咁同我計？錢就冇啦，命就有一條。喂，冇開，搞乜嘢啊兩個啊？做研究飯啊？哎呀，你個衰婆，你仲走去睇嗰啲咁嘅嘢？又跌300幾點啊！冇啦冇啦！衰婆，我睇你點樣死法啊你！今次真係唔死唔得啦！金姐，好過嚟！金姐有咩事慢慢講啊，你落翻嚟先啦。嚟死啦，金姐！仲有咩好商量啊？10幾萬老本冇晒，仲爭人10幾萬啦！今次唔死都唔掂啦！我跳落去死咗佢算啦！哎呀，你仲走去學人炒孖展，你唔死都冇用，你跳啊跳啊，快啲落翻嚟啊媽！你唔好嚇我，我對你唔住啊仔啊嘛！金姐，你使乜死啫？你爭10幾萬啫嘛，正中有啊！唔使呃我啦，正中邊有咁多錢啊！我做咩要呃你啫？我公司接咗單大 order，分咗10幾萬花紅俾佢，你信你咪正中？係啊，我頭先醒唔起啊，我幫你搞掂佢，你落翻嚟。正中都幫你還咯，你落翻嚟啦。你真係幫我還喎！係啊，落翻嚟。唉，好啦好啦，而家一天都光晒啦。珍珍啊，攞去沖杯深茶俾阿金姐飲啊！好啊，想要蘇人你落嚟啦嚇，好事啦嚇。咁點啊條數？分期付款還翻俾我啦。仔，今次真係委屈你，呢筆辛苦你，一日都係老豆冇用。關你事啊！3本1夫啊！啊？咩夫啊？冇，佢話同你喺醫院敷藥，係咩？咁你嘅咯？落翻 office 做嘢。教叔，教叔，你係嚟咗啦？天佑，你有咗決定未啊？我都預咗噶啦。天佑，嚟啊，同我放地叫落去。嗱，呢一部咧就係僵屍探測器。你同山本一夫都係將神之後，你哋個血喺某程度都係相似。頭先我叫你放地血喺呢部探測器裏邊，每逢喺100米範圍裏邊有僵屍出現，呢部機都有反應。呢一點光就係代表你，呢個1字就係有一隻僵屍。雖然未有更好嘅辦法對付山本，但係有咗呢部機，都起碼知道我哋個朋友有冇危險，亦可以提供我哋嘅警覺。到目前，我只可以做到咁多。嗰個唔係遊戲機嚟㗎，唔玩得㗎。知道。乜嘢喺度㗎？特登嚟接你放學㗎。估唔到今時今日我仲有人湊放學喎。冇咩？喂，係咧，今日學校有咩特別嘢發生過？冇啊。有啊，抄牌啊！你架車。
阿 Sir， 唔好意思啊，我走㗎啦。對唔住啊，小姐，落咗筆㗎啦。俾多次機會啦，Sir， 佢唔係有心非法泊車㗎。算啦，都落咗保啦。咁啊唔係，下次唔好啦。呢位係食幾好人啊，嗬！上車啦！咦？一部咁似遊戲機嘅，係咪新買㗎？係啊。咁多掣，點樣玩㗎？唔知啊，都未學識。你一點喺度喎，有冇出嚟住啫？喺屋企啊。咁啊，翻到屋企先玩啦。4點啦，點玩啊，小玲？玩完啦。玩完啦。小玲，我有咩唔妥嘛？冇嘢，我送你翻去先。依家點啊？頭先有架 EU 車翻咗嚟，數目不斷咁增加，好彩高寶冇翻工。你又話唔翻工嘅？高寶，喂，啱嘅。你隻腳拗柴做咩就翻工啊？哇！差館呢排咁多嘢做啊，少個人做嘢踢晒腳㗎。你覺得依家睇得起嗎？高寶，做咩啊？大件事啊！有乜嘢口窒窒咁樣講啊？有殭屍入咗差館啊！差館殭屍唔係話？我親眼見到㗎，佢哋好恐怖㗎。唔係驚，捉殭屍高手喺度啊！使乜驚啫？我哋入去睇下。你睇啦，邊度有殭屍啊？啊！我頭先喺廁所門口見到㗎。廁所門口？唔係話？喂！喂，邊日你翻咗嚟？係啊，先。我有啲嘢做埋，唔阻你。仲篤企喺度，梗係翻咗嚟啦。仔，高寶點啊？有冇猛畫十字啊？見鬼定見僵屍啊？見你班爛到鬼啊！爛到鬼係嘛？今晚打8圈咧。驚你有牙，我哋多啲 cash 輸死你啊！你同我定啦，做嘢先。行啦，打牌。喂，你喺邊度見到僵屍㗎？我將我頭先眼花。你9成9眼花啦！僵屍見到小玲姐啊，掉頭走啦！亂咁啊！點啊？喂，阿文，張常揾你啊，快啲啦！嚟做嘢先啊！啊！僵屍，僵屍，幾個伙計？唔計我89。 86真係差唔多齊人啦。喂，點油？呢嚿咩嚟嘅啫嚇？測僵屍機啊！啊，你啲架生真係幾科技先進㗎嘛？嗰啲光點啊點咩嚟㗎？好複雜，好難解釋俾你聽。有幾複雜啊！我高寶一睇就知嗰啲係人嚟啦，唔通係僵屍咩？咁多僵屍咩？唔通我同阿天佑都係僵屍喎？傻下傻下咁。係打埋老死啊喂！天佑嚇！喂，各位，睇下邊個翻咗嚟？天佑翻咗嚟啊？係啊，老 Sir。高寶嚇，你請咗假咩？隻腳點啊？10歲啦，差館而家踢晒腳啦，我哋翻嚟幫手噶嘛。唔使咁搏喎，應該唞嘅，咪休息下咯。誒，我未算搏啊，都未及天佑舊底一半咁搏啊！我都係想學下天佑做個 good fit 嘅好差人，係嘛？咁啱嘅。喂，唔好講咁多，埋坐，埋坐。嚟，坐，兩位，坐小玲。天佑啊，你呢位好兄弟咧，真係好有責任感。由你唔喺度之後，好幫得我手啊。嘿呀，邊度係？
阿高寶啊，過友平嗰度同我攞份嘢過嚟。Yes sir，坐下先天佑，再傾下一陣啊。高寶，等我嚟扶你啊！唔使啊話，矮都有得射，幾犀利啊！坐啦，媽媽。天佑，喺呢度全部都係自己人，有咩唔怕開心見誠講。我哋放心，我哋暫時冇呢個高保住，因為 boss 吩咐過，要我哋唔好傷害你身邊嘅人，必要時我哋仲會保護佢添。要保護嘅我會保護啊，唔使勞煩你。要保護到嘅，唔使放下李生啊！天佑，我以前真係好唔抵得你破咁多大案，但係我而家知道點解你咁掂，可能將來我仲會仲勁過你，因為我知道原來做僵屍係好過癮。你知唔知你同我以前有一樣嘢？你會係人憎。有茶飲啊喂！喂天佑啊，跟 Sir 請飲茶，一齊啊！不過淨係得茄汁啫，我唔介意啊嘛。阿高寶啊，天佑同佢朋友有啲嘢要做喎，係咩？唔好阻人哋啦。哦，喂，咁唔阻你啊，通電話再飲茶。好，拜拜。高寶啊，頭先咧我一定眼花，差館邊有僵屍㗎？一早話你眼花㗎啦，咁多僵屍咩？OK，拜拜。拜拜。拜小明。歡迎晒你喎，許警務處長。你係邊個啊？你真係冇記性。舊年喺港督府嘅授勳儀式度，你見過面咯。哦，你係日東集團嘅總裁山本夢。你終於記得啦，許處長你好。喂，呢度係咩地方？我點解會喺度？呢度係我嘅地方，係我將你由死亡帶翻嚟嘅。唔好意思，你已經死咗啦。我死咗，冇可能。記下先啦，最後見過啲咩？係你，終於記得啦。到底點會咁啊？你已經係隻僵屍嚟噶啦。冇可能嘅。呢啲嘢咧，初好難習慣嘅，不過慢慢你會接受噶。可惜你任何嘢都做唔到。你話如果個個都知道我哋嘅警務處長係一隻僵屍，佢哋會點啊？唔係，你而家唯一可以做到嘅咧，就係將全世界人都變為僵屍，咁你咪唔係怪物咯？唔通你都係？你亂講！你知道我海港嚟妖言惑眾、非法禁錮、恐嚇警務人員，你知道個罪有幾大嘅？我唔敢，你隨時可以走嘅。不過咧，你會好快相信我嘅說話，同埋接受你嘅身份。boss啊，如果放天佑知道我哋放翻警務處長出去，我估佢即刻會上嚟通天講。佢唔會，越知得多越唔敢輕舉妄動。我有時間啫，慢慢同佢玩。如果唔遵守遊戲規則嘅，後果又會自負咯。如果真係送黃珍珍上嚟咧，我都好想佢咁做，因為佢先可以幫我決定下一步棋點行。如果真係送黃珍珍上嚟，你係咪會放棄一切啊？咁我一定會遵守呢個遊戲規則嘅。到時全世界只有3隻僵屍，我、放天佑同放復生。係啊，許處長我諗仲好唔慣，幫下佢。咁即係點啊？都係咁啦。點啊，天佑？你諗到點做未？星期日山本一夫又走上去見佢。你真係諗住送珍珍俾佢？
如果我真係咁做，你個三本一夫會唔會手落熱？梗唔會啦。咁你認為應該點做？方天佑，你唔好再咁模棱兩可好唔好？一直以嚟就因為你太感情用事，永遠都為人着想，幫人諗埋。你知唔知你咁樣更加傷害到人？真真佢係你女朋友嚟噶，你為咗保護世界和平，保護其他人，你要去送死，你做得出，我做唔到。喂，喂，等等，蕭青揾你。喂，我而家就落嚟，唔該。我有啲錢要做。幾日冇公開露面嘅警務局長許明華喺2個又放鐘頭得隻出嚟。前見到保安司長嘅傳召出現喺警察總部。正宗拎住佢，呢個係求叔整嘅僵屍探測器。如果我哋同方天佑嘅決定唔同，你就帶珍珍同埋阿 T 家有咁遠走咁遠。你失蹤咗3日啦，你俾一個合理解釋俾我得唔得啊？阿明啊，你發生咗嘅事一定要同我交代一聲噶嘛。所有啲伙計都知道你唔見咗啦，咁你俾個理由我，等我同大家交代一聲啦。你身為10幾萬嘅警務人員阿 head， 連你自己都冇紀律嘅，你點樣 lead 住所有嘅警務人員呢？講一聲啦，答下我得唔得？你終於清楚自己係咩啦？你係僵屍，吸人嘅血係理所當然噶嘛，你使乜驚？全世界人都知你約咗保安司見記者，而家保安司死咗，仲係俾隻僵屍咬死，唔知道你又點同其他人解釋呢？而家有一個辦法，只要你將佢變成僵屍，就咩都唔需要解釋啦。變成僵屍？只要你將一滴血滴入佢嘅口入邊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快啲啦！如果佢連僵屍都變唔成嘅話，就邊個都幫唔到你噶啦。你癲咗啊？你記唔記得頭先發生咩事？你撲過嚟咬我咯。你已經係俾我咬死咗，你已經係死咗，但係我又令到你復活。你講乜嘢啊？你而家係同我一樣，係一隻僵屍，係一隻永遠不死嘅僵屍。冇可能嘅。你而家好難接受呢個係事實，但係好快你就可以接受呢個事實。呢個係永遠不變嘅事實。你唯一可以做嘅係將其他人變成好似你咁樣。出嚟啦！警務處長啱啱開會，即刻翻嚟，唔知有啲咩事咧？係咪同最近不斷有知名人士失蹤有關嘅咧？係啦。阿許 Sir 唔係病咗，佢係負責一件機密嘅工作。我就公眾交代一下，可唔可以啊？對唔住，無可奉告。佢灌咗成晚噶啦，我睇佢樣唔係好掂，所以先 call 你落嚟嘅。得啦，唔該晒。飲咗多啦，冇再飲。俾翻我！你飲夠未啫？揸個杯，你揸唔穩。唐本真，你真係冇用。你知唔知？我係揾個黃真真，冇錯，我要殺咗佢。我諗住殺咗3夫，剩翻嚟最深嗰嘢，我要佢痛苦一世。知唔知我見到黃真真？
我竟然殺唔落手。本來諗住殺我認真，應該反翻轉頭關心我同未來點。我嘅事到，你同三個一夫，居然為咗個黃真真，會搞到今日嘅地步。殺黃真真係我唯一可以打擊三本一夫嘅，咁都做唔到，咁我仲可以做啲乜嘢？呢50年都係白過嘅，以後都係白過嘅。我乜嘢都冇，冇未來，冇希望。你跟我嚟，跟我嚟啊！大叔，你幫下佢，睇下有冇辦法幫我見佢來一次啊！我唔想繼續咁落去。你覺得佢會係你朋友咩？你對山本都一樣，幫佢唔係冇辦法嘅。最衰而家唔知未來喺邊一個時空，可惜我又冇妙善咁高法力，要幫佢未必一定會成功。盡量試啦。咁你等一陣。呢一種就係茅山元光術。求叔，我點解接觸唔到未來嘅？你見嘅只係陽光幻影，未來依然喺空間游離不定。你有說話好快啲同佢講，如果唔係佢好快就會消失㗎啦。未來，真，你喺邊度？我點樣先可以救到你？我都唔知。我同妙姐喺時光隧道度流離浪蕩。佢已經想晒辦法噶啦，但係我哋都係翻唔到嚟。我冇用，咩都做唔到，連救你我都唔得。50年，我已經等咗50年啦，一切原來都係白費，甚至連你都唔喺我身邊。你而家咁樣，我都救唔到你。我連死我都唔可以。你唔好咁啦，真嘅，50年你都等得咯，你而家千祈唔可以放棄噶。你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就係你唔可以俾爸爸再坐落去。仲有真真，你3個對我嚟講都係咁重要噶。你應承我，你唔好做翻以前嘅 Ken。你要做我嘅堂本真，我最愛最愛嘅男人。呢都係我最愛嘅女人。你要記住，千祈唔可以自暴自棄，應承我。我仲可以點？我可以點樣做？未來，你話俾我聽，我哋仲可以點樣做啊？你應該照未來嘅意思去做，先至係你要行嘅路。我可以做啲乜嘢？我試過噶啦，我乜嘢都做唔到啊！你試過幾多次？1次啊！
2次定3次啊！問題你唔可以放棄，未來一直都喺你身邊，冇離開過你。未來喺你腦海裏邊已經留低咗好多回憶，你要為佢而生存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係山本一夫，你又點講先明啊？你係為山本未來而生存，唔係山本一夫啊！阿叔，你幫我個忙，今晚唔好再俾落去聽班酒，等我都諗清楚。好，就留佢喺度。咁你咧？你係時候決定噶啦，你選擇邊一個？第3個。天佑，胡生，我翻嚟啦。你同部新啲床單我已經洗過晒啦，洗衣機前幾日壞咗，我揾人整過噶啦。啲水費啊、電器單啊嗰啲我交晒噶啦，你可以放心。雪櫃裏邊有牛奶，你可以飲。食唔食生果啊？批俾你食啊！珍珍，咩啊？對唔住。人的一生名似浮雲，無法控制，似水似夢幻，紅彩繽紛，瞬間化作雨，看分手復合轉眼間。若說結識你到別離是命運，忘掉你卻顯得這樣為難。就算我心裏再沒留舊日夢，